唔好講多，先睇對波。睇唔夠啊？俾多個你，定埋格俾你啊！高海寧紫荊俠嘅造型真係好波。睇完勁抽福祿壽，你會發現一摔角同埋 AV 嘅共通點，二 Albert Tam 根本就係洪金寶，三祖藍同 Fiona 其實都幾襯喎，四高拎對波係堅嘅，五 Angry Bird 嘅真正奧義，六金雞如果拍第三集可以揾大塊田擔正做主角。我睇嘅早場，哇好多師奶長者家庭客入場，笑位密集，反應一流，好幾個場位全場爆笑。喂，坦白講，成個暑假由變形金剛開始，套套都係動作，就算係卡通黑癲鵝、藍精靈，係睇得開心舒服，但都唔係呢類熱鬧 get 有 get 爛，話有話爛抵死爆笑嘅港式喜劇。其實讚親港產片都俾人插到反轉，我唔介意俾人笑爆，只係我想指出，每個地方都應該有一套地道嘅笑片，真正屬於嗰笪地方嘅笑片，真正由住喺嗰笪地方嘅人寫、拍、演、製作，熟悉嘅演員，日常經過嘅場景，息息相關嘅笑點，生活化嘅爛 gag 同埋冷笑話，呢套勁抽福祿壽就係夠晒地道，起碼係一出拍俾香港人睇嘅地道港式笑片。套戲同以往賀歲 series 唔同，多咗好多對社會嘅批判。點解？因為個編劇就係金錢師，串政府、串地產霸權都去到幾百幾盡。要讚下無線冇避重就輕，更要特別讚下編劇黃洋達。笑中有骨呢類以笑片論政嘅風格其實好有市場，諷刺時弊一向都係小市民最想睇嘅笑片。專欄作家詹飛串當代創作炒冷飯，翻充舊電池，咩複印昔日成功公式，人哋蝦仔爹哋啲金句又話係星爺無厘頭嘅先驅，又拋撚晒書包話係來自咩英國詼諧詩人 Edward Lear 打油詩，我心諗關佢 Q 事。你老味，呢個世界乜乸嘢都係用緊昔日嘅成功噶啦，呢啲先叫進步，複乜撚印啫？用爛 get 搞押韻呢啲創作唔係專利新科技，係創作嘅方法。你老味，你夠用文字寫嘢啦，唔通我話你文字抄古人啊？星爺嘅無厘頭就係無厘頭，蝦仔爹哋嘅金句就係蝦仔爹哋金句，福祿壽嘅爛 get 就係爛 get，唔好乜撚都話抄人得唔得？唔通之前拍過破壞之王，以後拍親打擂台笑片又話係抄星爺？我估呢班友根本唔係行內人，淨係識得寫影評啊，根本唔識寫劇本。寫開就知咩叫創造性模仿、聯想、組合、創意嘅一種，就係將唔同嘅嘢放埋一齊。港產片係需要大家支持。明天有套仲正嘅《竊聽風雲2》，大家入場支持啊！